三位舊同學，好好，阿瓊同阿靜，佢哋喺 Facebook 上面一直都有傾下偈，今日終於約咗出嚟見面。好好啊，阿靜，今日終於見到你哋啦。好好成日都話唔得閒，硬係夾唔到時間。咦，好好，你好似睇落有啲攰喎，你冇事嘛？唉，我覺得唔係太好啊。我爸爸呢有認知障礙症啊，呢幾年一直都係得我一個人照顧佢。最近爸爸呢啲脾氣越嚟越怪，成日話要幫屋企裝修下，時不時呢都擒高擒低咁樣，好驚佢跌親啊！搞到我啊成日好似看住隻牛咁咯。有次啊，我去買餸啊，半個鐘頭就返噶嘛，點知佢呢打咗成5次電話俾我，係咁話：阿女啊，等咗你大半日，你都未返，你係咪唔要我噶啦？唉，其實我點會唔要佢啊？我都唔知幾關心佢。不過喺照顧呢段日子裏邊呢，有時我情緒呢，有時都去到好沮喪同無助噶。係啊，一個人呢，照顧患有認知障礙症嘅親人呢，真係好唔容易，好攰，同埋好辛苦噶。我呢亦都有呢屋企人呢，都係認知障礙症噶。咁呢個病呢，影響咗呢，佢對時間觀念呢就分唔清楚啦，日夜顛倒晒，同埋認唔到路啊。咁呢亦都呢，時時呢喺半夜話要去行街飲茶咯。咁呢嘈到全家人呢瞓得唔安樂啦，咁又擔心佢呢游走咗出去呢發生危險啊！你呢？哇，原來你都幾辛苦喎。其實呢，我照顧爸爸都唔簡單噶。除咗呢要照顧佢啲身體上面嘅毛病之外呢，有時呢仲要處理佢啲行為問題。所以呢，我都喺屋企睇好多書去學下咯。但可惜爸爸呢都係唔滿意，有時仲衰女啊衰女啊咁叫我添。唉，好想鬧返轉頭噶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又好似好不孝咯。有時谷埋呢，都好想揾朋友呻下嘅，但係又覺得擔心啲朋友呢會覺得我成日講負面嘢咯。好彩我哋約出嚟咋，傾下偈。知道你哋原來都有相似嘅經歷。其實呢，每個人呢都會遇到唔開心嘅時候噶。有情緒呢係好正常噶。我哋又唔係機械人，都係會攰會難過噶嘛。你有冇試過同人傾下，將啲唔開心又唔知點樣做嘅嘢講出嚟？正所謂旁觀者清，當局者迷啊嘛。只要肯踏出第一步呢，係唔會冇路行嘅。係啊，好啊。咁呢，最近呢，我呢都上咗一啲呢有關呢改善情緒嘅課程嘅。咁知道呢，唔同嘅情緒呢，不時都會出現㗎喎。咁我哋試下呢，學識接納佢哋，睇下會唔會呢會令我哋呢輕鬆啲啦，心情呢平靜啲咯。哦，原來你學過嘅，但係我真係冇時間啊。爸爸喺屋企嘅時候呢，我幾乎全天候24小時都要睇實佢。呢幾日呢，爸爸唔舒服入咗醫院，我先可以唞下氣，同埋夠膽約你哋出嚟見下面咯。咁又唔使咁灰，你要俾自己一啲空間噶嘛。我哋社區中心呢有好多活動噶喎，例如放鬆瑜伽啦、講座、義工小組，連我以前冇聽過嘅心靈靜觀活動都有噶。我參加咗中心呢啲活動，對我都好有用嘅。我記得你以前好鍾意唱歌同跳舞噶喎，都好有天分噶。中心都有得玩噶，你嚟試下啦，有好多嘢學，又可以識到好多朋友。係啊，中心呢仲有一啲呢支援服務嘅，專係呢為呢好似你咁呢嘅照顧者呢設計嘅。咁佢哋呢會教你呢點樣呢減輕下壓力啦，放鬆情緒啦，仲可以幫你安排臨時呢照顧住爸爸喎。咁等你呢有自己嘅時間休息下啦。咁呢可以呢學下啲呢唔同嘅活動啊，舒緩下自己嘅情緒，唞啖氣啊。你會唔會去試下啊？真係有呢啲咁嘅地方㗎，我唔知㗎。其實呢，我都知道自己好大壓力㗎啦，應該要學下減壓，放鬆下自己。我有諗過啊，我好想試下學瑜伽㗎，
如果真係有呢個地方，又有人幫到我照顧爸爸，我自己又可以輕鬆下、放鬆下去學下嘢，我梗係會去試下啦。咁就啱啦，就算自己有幾攰啊，都要俾自己唞下氣噶嘛，輕鬆下啦，老友。係啊，好啊。咁咧情緒咧，其實咧就好似天氣咁嘅，有晴有雨，一時咧就出滿晒太陽喎，一時個天又黑刮晒喎。咁好似香港呢幾個月咧，都時時咧打風啊、紅雨啊、黑雨啊，好似走馬燈咁係咁氹氹轉喎。咁我哋咪停下唞下咯，係咪？咁咧好快咧，黑雨又取消晒喎，個天咧又出晒陽光喎。咁咪乘機出去買啲嘢食個下午茶咯，係咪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咧有句俗語咧，船到橋頭自然直嘅。咁我哋試下咧，接納唔同嘅情緒，咁咧先會咧揾翻咧屬於我哋自己嘅陽光噶。哦，咁我都明白，好多謝你哋兩個都咁關心我啊！我真係好耐冇同人哋傾下心事，而家個心情咧舒服咗好多。一陣俾個地址我啊，聽日我就去睇下啦。咁就啱啦。嚟，我哋食下嘢，講啲開心嘢。下次聚會嗰時咧，你要話俾我哋聽你嘅新體驗哦。係啦，你記得啊，你唔係淨係自己一個嘅喎，仲有我哋一齊咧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啱咧，聽日咧中心咧開月會喎。咁咧每個月會咧都會話俾我哋聽咧，有唔同嘅有啲咩好玩嘅活動啊，咁俾我哋選擇參加嘅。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咧樂齡同行嘅計劃喎，佢咧就咧包含咧好多咧唔同嘅情緒支援活動嘅，譬如減輕壓力嘅靜觀啊，或者放鬆心情啊，參加下啲手工班啦。仲有一個咧煮啲健康嘢食嘅活動喎。咁上堂咧一齊咧整下嘢食啊，又有趣又開心。整好之後咧，你又可以拎翻去同爸爸分享啊。聽日我哋一齊去啊，好冇？好啊，一齊去啦！